又到咗 FLC 同大家介紹美食嘅時間啦。今次就帶大家嚟到 Kamakura 鎌倉嘅呢間 Wonder Baku， 試試佢哋嘅秋天限定 menu， 由香蒜牛油汁烹調而成嘅漢堡扒。只要喺鎌倉 JR 站東口一出，沿住左邊嘅 Komachi Dori 一直行，見到呢個牌匾之後向左轉就到㗎啦。店內嘅環境都算幾寬敞，購買完食券交俾店員之後咧，就可以坐喺度欣賞廚師喺你面前將美味嘅漢堡扒一步一步咁烹調啦。香氣逼人嘅大蒜牛油汁同埋肥美嘅漢堡扒本身就已經係個好好嘅配搭嚟，再加上上面嘅蘑菇同埋半碟嘅洋蔥同番薯等等，簡直就係一絕。跟 set 撈埋飯亦都一流。定休日就係星期二，如果大家經過鎌倉朝聖嘅話，就可以留意一下啦。